跟住咧，你唔知點解咧，突然間好唏噓講呢句説話，就話你係咪冇敲門啊頭先？跟住我就笑口嘛，我就話黐線啦，傻吧？唔通我講對唔住，真係即刻連到 WiFi 咩？即係我對空氣講咗一句國語，講對不起，嗰一秒鐘即刻連咗 WiFi。Hello，大家好，我 AB 又嚟到呢個靈異 staycation 嘅時間，小隊咧已經瞬間移動到呢個台北啦。呢刻嘅心情咧就非常之複雜，亦都唔知點同大家解釋。不過咧詳細咧我都會入到房同大家慢慢講。我哋今日入住嘅房間咧係921，點解會咁咧？係咪尾房啊？唔係，應該21咧係頭房，第2間，唔算尾房。好，我哋入去先。呢間就係我哋今日入住嘅房間啦。咁呢間酒店嘅名字咧就係 A 字頭咧，位於西門町嘅。今日呢個故事非常之特別，但係咧，我覺得為咗繪形繪聲少少咧，我要打個電話先。喂 ，Amy 哥，咩料啊？你喺邊啊？喺屋企咯。屋企喺邊度啊？屋企喺 UK 咯，做乜嘢？哦，而家 UK 幾點啊？而家係9:09啊，朝頭早。哇，咁早起身做咩？不嬲都早起身㗎啦。哦，健康啊，果然。係啊，我哋8點起身嘅通常。犀利。即係8點咁樣。話說我而家拍緊片。係咩拍片？我都估到你啊，冇啦啦打你。我想問你咧，你記唔記得咧？想當年咧，係咪我同你第一次去台灣咧，入住咧一間酒店咧 A 字頭嘅西門町，記唔記得？我係記得啊，分2間房㗎嘛。係啊。跟住好靈異啊！啱啊！到底發生咩事？你快啲講下。哦，嗱咁樣嘅嗰間嘢咧 A 字頭就喺西嘟丁嗰度啦。咁我哋兩個分2間房，就因為咧我哋唔想瞓呢個雙人床，係咩？咁啊費事俾人話我哋係費事俾人話我哋係基佬。係咩？好似係咁樣咩？係有啲咁嘅事。跟住之後咧就分咗2間房，跟住咧就諗住啊好正啦，即係一個就住頭房，一個就住尾房。嚇邊個住尾房？邊個住頭房？我係頭房，你係尾房啊嘛。哦，跟住。但係其實佢個格局係口字形嘅，佢嗰棟嘢。係。所謂嗰個尾房都睇下你點樣叫佢啦。係咯。咁但係你嗰個間房呢個窗零舍有個倒三角嘅紅色嘅 label 喺個窗嘅。哦，係咩？哦。係啊，咁犀利都咁多年都仲記得嘅？因為我拍咗片㗎嘛，定唔知你拍咗片㗎嘛？跟住之後你一入房，你已經同我講啦，本身都冇乜嘢啦，咁我嗰度冇窗啊，你嗰度有窗啊。跟住之後後尾你就話唔知去廁所啊，聽到有啲聲。哦。跟住之後咧又用個 WiFi 用唔到。嗯。咁咧跟住打住電話咧就落去問嗰個人。嗯。即係櫃台。嗯。咁咧佢就話你轉頭再試下啦，即係 connect 啦咁樣。嗯。本身就得嘅，跟住後尾你 connect 咗唔知幾耐之後又再斷過。係咩？我記得係完全唔得添。係類似咁樣啦，跟住之後咁跟住你就走過嚟揾我啊，就話呢個 WiFi 好奇怪，我就話冇喎 ，WiFi 好正常喎。跟住我唔記得咗，你係去咗走廊係一段時間，唔知發生咗咩事，因為你自己一個嘅。但係跟住後尾咧，你就拖埋 keep 過嚟同我講，喂，搞唔掂大佬，我哋今晚都係一齊瞓你嗰間咁樣。哦，唔係，你個故事有啲錯咗啦，咁就真係。應該中間有啲嘢漏咗嘅。咪得更正下先啦。嗱，大家冇錯，今日故事主人翁嘅就係我。我上網揾呢間酒店咧係冇鬼故嘅，唯一嘅鬼故咧就喺我心入邊啊。呢個都係我嘅叫做咩陰影啊，亦都係想圓夢啊，因為呢件事都好似差唔多10年前，有冇10年？都有啊，應該有。冇錯，我成日一直都想翻嚟拍翻呢間酒店。跟住啲故事咧，其實係點樣咧？就係咧，嗱，我更正下，當時咧係咁樣嘅。嗱，我入到嚟啦，就我想連 WiFi 啦，咁啊連咗好耐連唔到喎，你都喺埋度嘅，跟住咧就都係唔得，但係你又得喎，即係同一間房，你又可以連到，我又連到喎，跟住咪叫職員上嚟咯，係咪？搞咗差唔多9個字咧，職員都喺埋度，佢話真係唔得喎，係唯獨你唔得喎，咁我話咁算啦，是但啦，其實我有流量卡嘅，咁但係純粹係我想喺酒店房入邊咧用 WiFi 啫，咁跟住佢放棄晒啊嘛，係咪先？跟住咧，你唔知點解咧，突然間好唏噓講呢句説話，就話你係咪冇敲門啊頭先？跟住我就笑口嘛，我就話黐線啦，傻吧？唔通我講對唔住，真係即刻連到 WiFi 咩？即係我對空氣講咗一句國語，講對不起，嗰一秒鐘即刻連咗 WiFi。你講呢啲我啲狗就廢啦。啊，啱啊！你屋企都有嘢應該係。
嗱，跟住未完嘅個古仔咧，好靈異嘅。嗱，我好記得咧，當日咧我就嚇到即刻拎埋篋走咗去呢間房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好唔憤氣，我覺得我特登俾多啲錢嘅，因為呢間係大房嚟嘅。你嗰間係細啲，我呢間係大房，我俾大房錢。咁我覺得住咁多日無謂嘥係咪先？咁我第二晚咧就決定再翻嚟呢度。點知咧一開門咧，咦？點解入邊有聲嘅？喂，有光嘅咩事喂？入邊個電視開着咗。哇！貞子咁樣喎，我講毛管戙嚟㗎。但係我好記得，其實當日走日咧係冇開個電視，係咯，唔知點解翻到嚟開着咗，好似係咁樣嘅。但係咧咁之後2日翻到嚟住都其實都冇乜嘢，係，但係真係我都記得都好平安嘅。但係你仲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 search 過上網，話唔知係嗰棟定唔知附近有1-2棟酒店係有啲幾靈異嘢嘅喎，傳聞。全個台北其實四圍都係嘅。係冇錯，就係咁啦。冇錯，所以應該都會疑神疑鬼。所以我今日咧，其實咧為咗切入翻呢個主題咧，我 book 翻當年嗰個房型，即係大房。哇！係啊，犀利！我而家未連 WiFi，我未知，我諗住準備試下，啱啱先入嚟坐低。正喎，咁樣祝你呢個一路撞鬼咯。多謝。不過但我想問咧，你居住咗台灣多年啦，話說咧好邪喎又係，因為咧我今次過嚟咧係有啲嘢做嘅，咁我今日嚟咗啦，跟住聽日颱風就打咯。係啊。係咪好犀利嘅咧？呢個台灣嘅颱風？其實唔多嘅喎，點解地震仲密過颱風嘅？我未遇過地震。但係會打颱風嘅係正常嘅。係咪好勁咧？我見即係台灣颱風係嘭一聲，成個人都飛走。又冇咁誇張，成個人飛走添啊！係咯，冇咁嘅嘢咩？哦。係會吹喐啲瘦弱嘅女子咯。哦，即係唔關我事咯。通常都係咁樣嘅。咁如果你都叫瘦弱，咁可能都有機會嘅。咁我都瘦弱嘅係。你可能要即係出街捉住啲電線桿啊嗰啲咯。好。但係你諗下喎，如果打風同一時間有地震話，不得了。咁啊真係好睇啊條片。咁啊真係不得了啦。係非常好睇。好啦，呢一 part over one 啊，已經成7分鐘啦。好啦，再見啦，你去揾小姐喺附近。好啦。好，再見，拜拜。拜拜。冇錯啊，故事就係咁上下啦。咁啊 anyway 啊，重本啊，book 翻之前間大房，本身係細房平啲嘅，但係而家住大房。咁 anyway 我哋即刻睇下呢個酒店房先啦。咁啊門口開始睇啦。咁我哋房間同我想當年咧，其實好似差唔多一樣喎。嗱，張床咧係咁樣嘅，真係之前都係咁樣噶。跟住咧電視咧又係喺碌柱吊住咗嘅，但係個位可能唔係呢個位。但係好靈異咧，就係咧張床咧係對住一塊鏡，我瞓覺嘅時候係會望住自己嘅，係咁樣瞓。哇，好黑。冇乜特別。然後呢邊就真係廁所啦。冇乜特別。咁嘅價錢係幾錢咧？我都唔係好記得添，唔係好貴嘅。不過咧呢個地點就好靚嘅，喺西門町個誠品嘅附近。價錢係600蚊一晚。唔記得咗睇有冇嗰個三角形添。嗱，雖然咧佢有窗簾啦，但係咧就好似真係冇。冇喎。咁我哋呢度係頭房啊，但係 Amy 哥講咧就頭房尾房都差唔多咁嘅東西嘅，咁同想當年嘅故事嘅情節可以差不多啊。咁我哋就準備試下 WiFi 先。試之前咧有樣嘢講，就係咧小弟咧其實心情非常之忐忑嘅呢下就，因為咧今日咧就過到嚟台灣啦，最主要嘅目的咧其實係參加一個台北嘅德州撲克直播節目啦。咁但係咧好似 Amy 哥所講，好少颱風，我今日嚟咧就準備打風，然後咧我係快閃3日2夜，我後日就走，聽日後日係打到正。而家聽日咧，我覺得90%咧係會放啲咩颱風假，跟住呢個直播節目取消，然後我後日走嘅時候咧，可能咧班機咧都會取消或者唔知點樣，因為係打正個風。咁因為台灣咧打風咧好似就真係好易，只要有風嚟就真係會打，唔似香港嗰啲咁樣，即係超人都飛唔入，因為有力場啊。香港就唔會打噶嘛，但係台灣咧就好似真係會打。然後個風咧吹正台北嘅機率，聽日係達到96%，咁所以就一個字邪。好啦，試下 WiFi 先，睇下連唔連到。連到啦，今次係 OK 冇問題。我哋第一個鬼故已經解破咗，第二個咧可能就係今晚咧翻嚟呢個酒店房嘅時候睇下電視有冇開。咁anyway 咧放心啦，大家有大把時間睇間酒店啊，3日2夜。基本上我已經預計咧聽日我係出唔到去街邊，我基本上淨係可以留喺酒店入邊或者喺樓下。咁佢話附近商場可能都會開嘅，咁但係好多鋪頭都會閂㗎啦。呢度咧都仲有餐廳食嘢，咁都 OK 嘅。但係只不過咧就話驚危險啊，因為真係好大風咁樣。咁anyway 咧呢刻咧我諗咧小弟
可以食少少嘢先，同埋今日咧都可以就到個時間咧去呢個台北華人德州撲克協會咧打一個少少嘅比賽，咁啊6點半開始，都仲有成個幾鐘。好啦 ，anyway， 我而家出去食嘢先，我哋今晚翻嚟再見。好啦，又到夜深啦，翻到嚟酒店啦。我啱啱咧就打完呢個撲克比賽啦，跟住咧食咗飯啦，拍咗條片啦，跟住咧我去咗咧呢個西門町誠品隔離嗰間根武門按摩。哇！我之前都按過幾次，都唔錯嘅。但係咧我唔記得咗上次嘅師傅嘅 number，咁我今次入去求其揾啲師傅按啦。咁我就因為又淋過雨又熱啦，咁啊濕晒，我唔想按身，跟住按腳啦。呢個師傅佢係299號，個名叫東方不敗。我按摩咁多年，我未試過按腳可以咁痛，因為咧佢好似唔係好識講嘢嘅，佢就遞個電話俾我睇咧，就話你使唔使按膊頭啊？力度咧重唔重啊？咁我當然係揀最重啦，因為我中意好大力噶嘛。跟住咧個力度咧好似想殺死我咁樣，超級痛，每個位都好痛好痛好痛。不過按得好好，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根武門揾呢個299號嘅東方不敗。我哋睇下入邊到底有冇開到電視。冇事啊，同今日出門口嘅時候咧一模一樣，超級攰，差唔多24個鐘冇瞓過覺。啱啱係咁落雨又停雨又落雨，然後咧我 feel 到咧地下嗰啲路咧開始有少少水浸。不過整體咧我未感覺到呢個風嘅威力，但係邪統咧係冇咁簡單，因為 Amy 哥頭先同我講咗一樣嘢，呢幾日演習喎，叫咩嘢漢江演習。跟住我上網咧見到啲台灣軍隊咧係街邊淋緊雨啦，但係咧因為佢哋話咧呢啲演習係真係當打緊仗咁樣嘅。然後 Amy 哥話咩嘢咧？演習嘅時間咧，成個台北市咧係有半個鐘咧係唔可以運作，啲人係唔可以行嘅，即係啲警察會叫停你啦。如果你行咧係可以罰錢咁樣。咁我今日就未見到呢啲嘢咯，係咯。咁啊，今日 day one 就可能係咁先啦，睇下就咁瞓覺會唔會有啲咩嘢？如果冇咩嘢咧，我哋聽日 day two 再見啦，睇下聽日到底打風打幾勁。因為我哋嘅直播撲克節目咧係確實有取消啦，我飛過嚟咧就係為咗打呢個直播節目，結果係冇咗。聽日見。好啦，嚟到第二晚嘅晚上啦，琴晚凌晨瞓覺係冇咩事發生嘅，仲幾好瞓，張床超級舒服。咁今晚咧，我哋就行下呢個酒店嘅部分啦。其實雖然都冇咩行啊，我甚至乎咧其實帶套衫，本身諗住做 gym 嘅，但係原來呢度冇 gym room，因為打風嘛，諗住不如做下 gym 啦。如果冇地方去，結果就係咁。anyway， 我哋而家出發先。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係淨係得一層洗衫房同埋呢個嘅大堂嗰層可以行，因為下邊嗰啲咧其實就係商場嚟嘅。不過咧打風收咗，咁就算冇打風咧，凌晨都冇得行啦。咁但係咧，而家咧係日頭都冇啊，慘啊真係！我哋咧而家就去6樓，6樓咧就叫做洗吧 laundry 係啦。咁我哋而家就出睇下到底有啲咩東西。哦，原來都係住嘅樓層嚟嘅啫，同我哋嗰層一樣。見到有人喺度洗緊衫，所以咧我都係唔入去。我哋去大堂睇下，大堂就係有呢個餐廳啦，同埋音樂吧。呢個風就呢個位就係台北，咁啊過緊去呢個偉大祖國。我想講咧呢幾日咧我都係喺度食飯，其實呢度都幾超，有啲足球機啊，有張大台俾你喺度唔知做咩啊。呢度 WiFi 係超級好超快。咁右邊咧就係我每日食早餐嘅地方啦，就係呢個位。咁啊而家收咗，前面就冇得行啊，冇得行喎。入邊仲有鋪飛位啊，不過就好下都睇唔到。呢度仲有個愛文芒果禮盒，880蚊6粒，連炸聖杯都有。有部扭蛋炸聖杯機，跟住咧大堂咧其實有幾幅畫咧，我覺得有少少恐怖，就係呢幾幅。哇，好真實啲樣。哇，笑到咁奸嘅人。冇嘢行啦，酒店。今晚瞓覺嘅時候咧，可以進行啲測試。我哋而家翻嚟先。小弟已經沖完涼。啱啱發生咗一件好奇怪嘅事，我都唔係好確定。其實話説咧，啱啱咧我就沖涼嘅時候啦，喺度洗頭，咁啊洗下咧，我突然間聽到一把男人聲講 Hello 嚇，哇冇咁動，但係咧我唔肯定係咪嗰啲水管聲搞到嗰啲水聲移動嘅時候變到好似人講嘢咁樣。我咧直情咧係咧打開咗道門咧望下我間房。我諗緊，係咪有咩職員去叫我咧？我伸個頭出去望下先，結果當然係冇人喺間房，咁就唔肯定係咪真係聽錯，定係真係有，嚇死我！但我洗下頭，眯埋眼，無端端聽到 hello。咁anyway 咧，我哋更新下呢個颱風嘅情況先。我咪講話台
北咧冇咩風嘅，發現咧其實哇原來花蓮嗰邊咧超級大風，好似直情有人死咗添啊！咁啊，大家真係颱風嘅時候咧，唔好成日出街，唔好忽視呢啲嘢。因為好似話咧死嗰人咧，其實係棵樹無端端冧咗砸死咗佢，大家小心。我哋而家喺度用下靈魂盒子先。剛剛是不是有人跟我講 hello？嗱，好似冇啊，我附近好兄弟啦。好多電台聲，問到佢先。如果你在哪？好啦，咁唔知頭先有冇錄到啲咩，因為咧就聽得唔係好清楚，可能又係剪片嘅時候咧先聽到。另外咧，我突然間醒起樣嘢 ，Amy 哥咧咪提過咧話我窗口咧係會有啲紅色箭嘴嘅。頭先我經過第二個靈異地方啦，西寧國宅，咁我係搭車經過，我望到上邊嗰條走廊都有嗰啲箭嘴喎，咁唔知係咪四圍都有嘅？歡迎台灣觀眾嚟話我知。我見咧就淨係見到西寧國宅同埋呢度有啫。咁啊 anyway 啊，呢間酒店啊應該差不多終於拍到。咁啊聽日唔知走唔走到啊，因為聽日打風，咁唔理啦。我已經 book 晒車啊，整晒所有嘢，睇下聽日走唔走到。如果大家中意條片，記得訂閱、like、share、留言、follow 翻 Instagram、Facebook、Patreon 同埋加埋會員。想購買精美產品咧，就上呢個 Mary Hair Studio。如果想睇生活化影片咧，就 follow 呢個 ABBB731或者 KBB Channel。Thank you，拜拜。